門徒嘅生命究竟有啲咩特質？今日我要講到同上帝復和。作為耶穌基督嘅門徒，我哋唔係淨係單單行為嘅改變，更加係同父上帝關係嘅一個徹底轉化。保羅喺哥林多後書5章17節講到，當我哋成為耶穌基督嘅門徒，我哋就喺基督裏面成為新造嘅人。但係保羅所強調嘅唔係講緊我哋個人變得開心咗、快樂咗。咁就係保羅究竟講緊啲乜嘢呢？保羅會唔會喺度講話就係上帝藉着耶穌基督讓我哋變成無罪？保羅確實喺21節咁樣提到，但係更加重要嘅係喺18節。保羅當喺17節一講完我哋成為新造嘅人，佢就喺18節去到解釋新造。原來新造係上帝自己嘅工作，係上帝讓我哋同佢嘅關係得以復和，得以恢復，並且得到更新。當我哋同神嘅關係復和之後，冇罪呢個嘅狀況就因而產生咗出嚟。所以最根本嘅唔係由有罪變成無罪，而係上帝讓我哋同佢嘅關係得以復和。講到關係復和，好似好抽象啊！不如我哋一齊諗下，我哋同父母、伴侶或者朋友嘅關係啊。可能我哋試過同佢哋鬧交，但係當我哋關係同佢復和之後，我哋自然就好想去到愛惜呢個關係，會諗下對方中意啲乜嘢，亦都會諗下對方唔中意啲乜嘢，亦都會希望為到對方做一啲佢中意嘅事情。更何況係上帝呢？我哋更加會願意去到將上帝呢個和好嘅關係去到同人分享。所以保羅喺13節咁樣講，佢為上帝瘋狂。所以我哋就咁樣睇到保羅好珍重上帝嘅關係。咁我哋呢，作為耶穌基督嘅門徒，我哋更加要熱切去將上帝和好嘅職分去同人分享，甚至喺聖靈轉化嘅底下，成為保羅一樣為上帝瘋狂嘅門徒。